上一集，伊寶同 Kendrick、Stone 同 Nelbon 率先示愛，見住佢哋又拖又攬咁，嚟緊呢兩 pair 想出 pool 就要出啲力水啦。今日咧就係喺巴厘島翻嚟咧，我同 Kelvin 第一次正式嘅約會啦。知道佢係好中意睇鬼片嘅，其實我個人就有啲悶嘅，我係中意喺屋企睇戲，但我最中意睇恐怖片。做咩啊？你哋都係同 channel 喎，係咩？差唔多淨係睇恐怖片嘅啫。真係㗎？係啊！Oh my god！咁所以咧，我就約咗佢咧，今日其實咧係做一個靈探咁樣嘅。雖則呢 pair 不嬲都重口味，但估唔到今次玩到咁大。好，就睇下你哋點樣喺靈界度浸出愛。Hello， 師傅你好。Hello， 第一次見。我係阿 Deb。咁啊，今次製作單位咧就揾我陪一對 couple 嚟靈探，好多架撐喎。係啊，呢個咧係我做嘅天宇蠟燭啦。咁呢啲咧就可以推開一啲唔好嘅嘢啦，或者你唔想見到嘅嘢啦。一般嚟講咧，佢就係着住黃色嘅火。咁如果咧行到有啲可能負能量啊，或者係唔好嘅地方咧，佢會出少少黑煙，或者係個火會變咗綠色嘅。咁如果你有一個人上咗身咁點算？上咗身會救你嘅，死唔會死嘅，咁容易死咩？因為我好中意睇鬼片咯，但我未試過真係親身去玩呢啲嘢。咁希望即係點講啊？唔好搞出個大頭髮啦！而家先嚟講呢啲，會唔會太遲啊？可連乜都唔知嘅 Kelvin 已經被製作組夾咗上車啦！你估而家去緊邊？唔係哥連臣角赤柱。如果夜晚去沙灘都會好好玩。咁咧，我本身咧就係幫人哋處理靈魂嘅問題啦，或者能量上面嘅問題啦。我會覺得我自己係護花使者咁樣嘅情況，即係保護佢哋嘅安全啊、能量啊，咁樣去陪佢哋一齊去完成佢哋靈探呢個嘅目標咁樣啦。嗱，咁咧據我面對面咁樣見到你嘅靈魂啦，我會覺得你係主導型嘅人，或者係付出型嘅人。我而家咧揾緊 Kelvin 嘅相俾師傅過下目先。嗱，呢一個咧，佢係一個你可以理解為咧，佢以前係一個刀客啊，佢淨係好中意自己一個，同埋佢有選擇困難症，一齊，咁佢會反反覆覆嘅。咦喂，呢句説話係咪應該贈翻俾 Jason 先啱咧？我覺得靈探去做一個 dating 會唔會增進咗感情咧？我覺得唔會喎。荒山野嶺啦，有蚊有蟲啦。如果你真係想人哋驚嘅，我諗睇鬼片直接啲啦。好緊張啊！喂，唔係喎，真係真係哥連臣角，好興奮，好想去好耐，我好想夜晚去好耐嘅。嗰邊好似好多鬼故噶嘛，真係係咪真係探靈啊？咁真係，即係好多 miss 嘅嗰度。哦，好耐冇見啦！咁耐冇見，然後今日見翻咧，第一次係有啲緊張嘅，我覺得。咁心情係非常之緊張。今次就真係第一次單獨見面，都有真係有啲掛住佢嘅。你估唔估到你今日係做咩先？本來約喺銅鑼灣，我就以為係去打小人，因為我哋有講過打小人。係啊。咁係咪真係哥連臣角？我哋咧係去一個叫做猛鬼橋嘅地方。Deb 師傅 ，Hello Deb 師傅，你好。咁你要係驚定係唔驚，定係好驚？好驚。好驚就乜都唔使架撐㗎啦。真係唔需要，我想睇呢個變綠色。哦，咁你可以試下呢一個啦，就點着佢，咁你就要觀察住佢嘅。頭先師傅已經咧睇到你嘅靈魂，就比較保守嘅。哇！我第一次聽到人咁樣形容喎。呢句真啊，保守喎。Kelvin 可能連呢個廳點解都未知啊！嗱，睇下有少少黑煙啦。黑煙係咩話？有煙出咧，就即係咧開始係有啲負能量啦，但係佢頂得住。你除咗今次，你覺得你做過最接近嘅嘢係咩？冇喎，我啱啱翻嚟香港住嗰陣咧，我有試過特登去，我住西營盤嘅。哦。咁嗰陣點解我揀西營盤咧？就係因為我
見到係最多 myth 嘅地方。嚇！你真係因為咁？係啦，咁嗰陣有試過夜晚特登走去，咪話有幾個地鐵站係荒廢咗嘅，跟住又去過高街鬼屋，特登夜晚去睇咯。我估佢可能都有啲驚嘅，咁我都唔好意思嘅，叫佢陪我做一樣佢驚嘅嘢，因為我都真係有唔係好驚，但我係好想嚟呢度好耐。真係㗎？你點解咁叻會知道嘅？我都唔知亂咁揀，真係好叻喎！其實你本身係讀呢啲即係理科，係好多要 logic 上面，即係神化化。我都覺得呢啲係邏輯嚟㗎。OK，你兩個自己密密針得啦，唔使你 Deb 師傅啦，人哋受託嚟幫住你哋，唔係跟住你哋啊！外星人啦，跟住然後唔同嘅世界啦，呢個宇宙有幾大啦，其實有好多嘢我哋都未知嘅。佢其實好多鬼故嘅呢度嘅 area。哇！你有冇熟過我？死啦！我淨係已經背咗2個啦。你頭先喺度做緊咩啊？睇翻呢個猛鬼橋嘅鬼故，諗住講翻俾 Kelvin 知啦。就有幾十名嘅小學生咧嚟呢度露營啦，咁但係咧咁啱就遇上呢個滂沱大雨，咁佢哋咧就喺個猛鬼橋嘅橋底下面避雨，咁但係咧就因為太大雨啦，咁所以咧就有啲洪水就沖走咗佢哋，咁佢哋就葬身咗喺呢個猛鬼橋。點解你呢個古仔咁似大埔教嗰個嘅？嚇！有個又係咁嘅。你係咪揾錯咗啊？喂，唔係喎，等陣先。死啦！背錯咗古仔，死啦！佢嚟到啦，背唔切啊 Jason， 雖然我哋都知你從來都唔係靠個腦去吸仔嘅，但冇理由連個鬼故都背唔掂㗎。俾多5分鐘你記熟佢啦，我哋睇住下 pair 先。巴厘島翻嚟之後啊，我哋其實冇見過面嘅，我哋有 test 下咯，但係都唔算多。我上次你喺巴厘島好似發咗一場夢咁，而且嗰場夢好似係春夢嘅感覺。你個春夢係主擺邊㗎？一開始同阿 Jason 啫嘛，後面又覺得同阿 Tyler 好似又可以多啲了解咯。我今次係第3次嚟香港，因為佢都唔係香港人啊咁樣。今日計劃咧帶佢認識下香港嘅特色小食。我哋天氣不似預期，希望一陣間天氣好啲啦。掃街一陣間落雨就好狼狽啊！我哋唯有拍住室內先。我哋而家去呢個商場接咗阿 Kurt 先啦。我見到佢啦，佢喺嗰度做緊採訪。依家咁大雨，佢今日嘅計劃咪要凍過水？你期唔期待佢帶你翻屋企啊？唔期待啊！做咩啊？先啱就又要嘢嚇？你講緊啲乜嘢啊？有啲咩對話嚟㗎？你講緊啲奇怪嘢。咩啊？我話今日落雨，咁你計劃咪凍過水？隔咗一排冇見，都有啲掛住佢嘅。咁耐唔見都有啲掛住嘅。嗰2個禮拜冇見已經冇晒感覺啩，咁樣真係唔啱啦，係咪先 ？Hello，咁樣帶你嚟咧，而家呢頭就深水埗啦，就係我以前住嘅地方嚟嘅。咁我呢一頭都比較熟啲，所以咧諗住咧帶你去食啲香港特色小食。而家落雨咧，我哋可能入個商場避一避。不過都有得2個一齊擔遮，都幾好嘅。攞住咁大條嘢周街行，哇！你啲言論真係好危險。你自己諗嘢。上去俾你睇一睇，我哋細個玩啲嘢咧就比較戇居嘅，呢幾年都仲有㗎。你夾公仔叻唔叻㗎？唱錢。跟住爹哋請夾公仔，5蚊一個喎，夾2鋪冇咯喎。你又唔使俾錢講咁多嘢，我對呢個好有興趣。你夾唔夾到？你咪已經喐咗一下啦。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咦？唔呃錢咧？又唔使俾錢講咁多嘢。我以前其實冇一次夾中過，我咁多年。好。佢係要用幾次去夾喐佢。其實係有機會嘅喎咧，大家冇玩呢啲嘥錢嘅遊戲。呢個做嘥錢過抌彩虹。嬲死！50蚊嗰個咁樣木嘢咪夾出嚟。又唔使俾錢講咁多嘢。5萬蚊攞去食嘢幾開心。真係幾好食嘅喎。係啊。而
以前新移民都係住呢邊嘅，咁嚟到香港都可以俾佢認識下呢邊好 local 嘅環境係點樣啊。呢邊我覺得會貼地少少咯。而家我哋就喺呢個深水埗嘅市中心，因為呢一區係舊區啊，你會見到好多呢一啲我哋呢啲叫搭棚啦。呢一條街上面好多小販擺檔嘅，我哋好快到第一站㗎啦。呢一個咧就係介紹下，我有時候朝頭早返學前咧，我都會過嚟買一個早餐，咁就係麻辣蛋牛治。以前人哋屋企出名就係呢個蛋牛治，而家呢個加咗麻辣。如何？真係好食㗎。雖然我好飽，但係我都覺得好食㗎。香芒凍檸茶，呢個樣係唔好飲嘅樣。還可以，我喺廣州好似都冇點飲過凍檸茶。佢冇諗到就係因為我食咗午飯先嚟嘅，但係佢又冇同我講話我哋今日去食美食街啊，然之後我食到飽咗個肚過嚟，然之後佢突然講我哋去食美食街，我哋嗰時有啲天啊！成個行程同佢有冇拍拖嘅感覺啊？冇嘅，有少少真係好似做緊導遊咁樣嘅，帶佢去遊下花園咁樣睇下咁樣。至少係有個地方主題咯，即係如果一直咁逛街嘅話，就會稍微有啲無聊啲。我哋到啦，就係我要推薦俾你食嘅酥皮蛋撻。我哋 OK， 唔知係咪因為從細到大咧，自己生活嘅地方太多嘢食啦，所以我對美食呢方面係無欲無求嘅感覺，即係一直食咧，對我有啲反胃嘅，我覺得食到。雖然佢同我講佢食得好飽，但係佢其實咩都肯試嘅，即係佢係一個好細心嘅，但係可能怕未太體諒到咯。如果你睇下 Kurt， 譬如同阿 Tyler 掃街，咁跟住有少少不滿，好似覺得我食飽咗又要陪你食，而且佢都唔係好中意食街邊嘢咁。一係就係即係可能如阿 Kurt 所講啦，再唔係就會唔會因為對住 Tyler 可能佢唔夠 feel， 即係如果對住 Jason 可能喂做乜都 OK 啦，你叫我再食10餐都 OK 啦咁樣。咁樣仲點 date 落去啊？一啲愛的感覺都沒有啊！咁至於 Kelvin 同 Jason， 我覺得呢 pair 都幾特別啊！一開始就係票王，咁跟住各有各嘅對象，亦都各有各唔同嘅仔仔中意佢哋投佢哋，咁一路都好似冇乜拉楞，到最後一個嘅心動錄音又扯翻埋佢哋，我覺得都好似有啲命運嘅安排，或者都有機會。上 part 講到，連個鬼故都背唔掂嘅 Jason， 打算用靈探冧掂 Kelvin， 好心啦，估掂你自己先啦。呢邊有啲嘢喎，真係㗎，冇你行得咁快嘅，去睇下嘛。哇，好黑啊！其實邊條先係猛鬼橋咧？喂，有嘢睇啊！佢寫住咩啊？喂，真係猛鬼橋啊！呢度到咗啦！喂，到咗啦！正式是水陸橋，咁亮就有。過去睇下咯。好啊。咦，等一陣，唔好喐住先。係。前邊有一個比較兇惡男士喺對面。唔知影唔影到頭先有個綠色嘅火飛過？其實呢條橋會唔會係最多鬼咧？其實頭先咧中間其實有一個拉，你頭先邊個行？哇，好猛嘅喂！你有冇感覺到啊？腳嘅冇喎。嘗試喺呢。講我佢有啲。頭先個蠟燭咧喺呢一個位置，未算係太密集，但係飆咗好多嘅白煙出嚟。嗱，肉眼睇到一啲靈體啊，或者靈魂啊，或者負能量嗰啲咧，一係你係天生嘅，一係你係受過專業訓練嘅。見到佢哋兩個咧都比較陽光，咁其實係比較難嘅，因為我哋同頻先會共振，所以我就會覺得呢一度係有，但係唔係好多嘅。OK，係啦。以我所知咧，呢個猛鬼橋咧係以前日軍喺呢度打仗嘅時候，呢度係一個戰場嚟嘅。其實每一個打仗都好慘烈嘅，係好慘嘅其實。咁所以咧呢條橋咧就如果望下嘅話咧係會揾到啲子彈嘅。望下會揾到子彈痕跡。但係我度到頭先咧都唔係好揾到。真係有子彈窿咩？唔知啊。真係有喎喂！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冇理由射呢個位嘅喎。唔係一射就準嘅。咁啊係。同埋咧有另外一個即係傳聞啦，就係咧以前咧有兩個行山人士咧
就喺呢個橋上面咧，見到一個白色嘅女鬼咧，同佢哋揮手嘅。哇！怪。不如我哋同呢個猛鬼橋影一個嘢。OK。喂，我見到有隻狼咁嘅樣喎，係咪啊？你見唔見到有個人頭喺度？哦，咪住。1、2、3。喂，真係有喎！呢個比較明顯嘅，兩隻眼，呢個嘴，呢個係一隻手嚟嘅。係喎。嚇，你真係睇到？睇唔到。咦？影多幾張啊！係我哋可唔可以影多次？好興奮喎！極開心啊！咦，我見到喎。我就係想影呢啲，兩隻眼、鼻、口，呢個人頭。喂，係喎。點解你見到嘅？我見唔到喎。真係嘅，你唔覺得係咩？其實嗱，呢個係調轉咗嘅。哦，我見到呢個喎。係呢度又有一個咯。係啦，3個。係啊。就咁驟眼睇已經3個啦。喂，正喎！呢個值得紀念喎，呢幅相。好啊。因為呢個靈探咧，就係我自己一個靈探啦，淨係得我睇到啦。跟住咧，佢哋就拖住手一齊行啦。我覺得我自己一個電燈膽咯。咪住先，拖手毫無預警嘅。兩位海王，俾翻少少心理準備我哋好喎。我係主動拖住阿 Jason 嘅，我都估唔到，嗰係哦嚟啦，估唔到。開頭我有啲怕醜嘅，我係就咁捉住佢手回嘅，但係好好，係啊。嗰下因為我 feel 到佢好 take care of 我覺得嗰下有少少心動嘅。第一次靈探有咩感覺？好好玩，好好玩，係我嘅 bucket list 其中一樣嘢。短一啲咯，我覺得，即係中意長啲係咪？係啊，好中意。咁你咧？你嘅理想型咧？我以前好中意高爾長嘅，留啲鬚啦，留啲鬚可能有，整翻個高爾長嘅 look 先，下次嘅 date。今次個 dating 嘅話咧，如果100分係滿分，我會俾200分。我對 Jason 加1000分。最加深嘅係頭先我哋坐低傾偈嗰個環節咯。嚟到深宵成人時段，佢哋兩個終於入戲屋啦。即係我哋巴黎翻嚟啦，即係隔咗都一段時間先見。你覺得有咩感覺？想相處多啲㗎，不過邊傳俾嘛？其實我哋大家咧都喺有一次見過嘅，但係就一大 group 人咁樣，係啦，咁就冇咩機會去真係同你單獨咁樣傾下偈咁樣咯。其實都幾 look forward to 今次嘅。我有撩你傾偈㗎，係你唔 reply 我啲咩啊？我覆得幾密啊？病咗都覆你啊！即係你相處嘅時間耐唔一定代表你同呢個人 vibe 到嘅。即係大家坐飛機嗰陣啦，大家有一次係喺即係坐咗喺我房出面傾偈嘅。朝頭早嗰次啊嘛。係啦，so far我覺得感覺係幾好嘅。即係雖然其實巴黎我哋嘅相處時間都唔多。因為我相處咗2日啦，同 Ivan 同埋 Kurt，咁但係真係了解咗佢哋啦，好似都係同你相處得最舒服，真心我覺得呢個，即係你會有時咧俾我感覺咧係我諗唔到你究竟諗咩咯，即係唔知係邊句真邊句假應該話，咁就睇你識唔識聽。係，所以但係我覺得我句句都係當下最真實嘅，咁又唔使個個識得欣賞嘅，係咯，識得欣賞咪得咯。OK 啊！經過今次約會咧，有真係諗過同佢認真發展嘅，不過其實係有 concern 嘅。佢應該係一個唔係好識 say no 嘅人嚟嘅，即係喺巴黎嗰陣，佢會同阿 Ivan 佢哋，會同 Kurt 佢哋，咁但係同時間我亦都會覺得就係佢會有少少係唔會識 say no， 體驗一下、感受一下嘅人咯。啱啱仲重甜㗎，個炸彈會唔會嚟得太突然啊？可能逐啲講未玩夠咯，但係呢一個 concern 係有 pop up 喺我個 mind 度。本來以為會直衝終點嘅一 pair，居然嚟到呢個位撻 Q。Jason， 睇嚟你要俾多少少力，箍實啲 Kelvin 啦。呢度就我間中學，我哋係男校，所以我啲同學咧全部都係男仔。咁樣咪仲加會容易產生 member 咩？其實唔係㗎，你同啲男仔玩得熟咧，就似啲兄弟多啲咯。我哋上藝術堂嘅時候咧，俾老師捉落嚟畫畫。
我都唔記得邊度係我畫㗎啦，而家放棄咗㗎啦，可能嫌我哋畫得唔好睇咧。唔係啊，之前你哋 dating 時畫嗰啲幾有愛啊！因為始終我哋兩個好似係呢一次節目入邊最細嘅兩個，可能同讀書係最接近年紀嘅狀態，咁可能呢一方面都可以勾起少少話題咁樣咯。由巴厘島翻咗嚟啦，你有冇同兩邊講你去參加節目？同咗我家姐講，但係我家姐應該唔會話太理解嘅啫。佢屋企人睇到，你覺得你會唔會再同佢坐低去傾呢件事？未到嗰時候咯，要慢慢睇咯。我讀書嘅時候，我大學嘅時候都係一個好貪玩，或者係好想去了解呢個世界進行。我成日覺得睇你覺得同自己好似嘅，同自己前一兩年、兩三年嗰個狀態。我俾翻自己嘅建議又冇建議㗎，我覺得你要享受迷茫個階段㗎，因為你經歷完個迷茫嘅階段，你自己開始覺得我掌握到人生嘅嗰個進程。我嗰時咪瞌眼瞓啊，因為嗰時我雖然一直認真聽啊，但係佢講得好似有啲太長喎，突然間就神遊咗，我突然間就，你睇佢講到差唔多最後啊，係。如果我係有另外一半嘅，我會想願意嘗試同另外一半一齊去踏過迷茫嗰個時間。但係我覺得你其實翻咗嚟，大部分都已經處理咗㗎啦。你一做啲咩嘢，佢哋就會話：哎呀，你應該要點做啊？你應該點做啊？其實我唔中意人哋講教我，要自己試過先知道嗰啲嘢其實係點樣。佢俾我反應好坦白講咧，係咪去到嗰啲狀態嘅？我 get 到嘅意思咧，其實我對於佢嚟講，未俾佢有任何火花嘅感覺。我既然揀咗你，我只不過話，我想同你多加深認識，唔係話我就選咗你。呢個唔現實㗎嘛。你都知道我同阿 Jason 曖昧咗成2、3日㗎啦，然之後突然間又變啦。我唔係好介意嘅，係啊，即係有嘢想分享，我咪自己講多少少咯。如果真係要到心動嗰一刻嘅話，未到嘅時候。Jason 係我中意多啲嘅。我雖然話個 Tyler 係排第2，即係一個係我中意，一個係中意我啊。佢對 Jason 會個心動嘅感覺明顯好多啦。不過我同 Jason 喺佢眼中係完全唔同種類嘅款啊嘛，咁樣就都會繼續堅持一下嘅。我自己都唔算係一個普通嘅大學生，佢哋會選擇喺學校乖乖地返學啊，然之後乖乖地讀完書，乖乖地揾份工，乖乖地去做。但係我覺得我嘅路唔係咁樣。我欣賞呢樣嘢嘅，我想預留翻啲空間同埋時間自己去探索下世界，所以想揾個人一齊去做呢樣嘢。其實我啱先一直批評緊佢話今日食得讚咧，不過都好感謝佢今日。我覺得四心呢個其實係好擊中我呢個人嘅一個優點嚟，但係我可以繼續再睇到下一次嘅 day 再做出決定咯。本來應該充滿粉紅泡泡嘅約會，而家灑晒鹽，亦都 feel 到 Tyler 心入邊嘅傷口越嚟越大，唉。